歡迎嚟到第145期嘅約你睇書，人生只有一次，請與好書相遇。今日我哋係第一次用廣東話嚟介紹書，你哋冇聽錯，我哋係用廣東話嚟介紹書。係啦，第一擺啊，第一擺，嗯，今日好，我哋要介紹呢本書咧，係叫《世界盡頭嘅咖啡館》。嗯，我要交俾靜怡介紹作者先。係啦，我介紹一下我哋嘅作者，就係叫 John Stricklicky，佢係一個好出名嘅美國嘅激勵演講家，佢好積極咁教導人點樣去創造並活出好有意義嘅人生，佢都帶俾好多人好正面同埋好深刻嘅影響力。佢被稱為如何以最少嘅努力去締造最大嘅成功嘅一個專家。好啦，今日係我哋第一擺用廣府話嚟介紹呢本書《世界盡頭嘅咖啡館》，交由幾點俾佢俾分享俾我哋佢嘅分享嚟呢度開始吧。希望大家冇笑啊！我係正如喺屋企係講廣東話嘅，但係我從來冇講，我冇學過，又冇講廣東話，所以咧即係人生一次嘛，就講下啦。第一擺，嗯咁呢本書咧，應該係好多人都睇過嘅，因為呢本書好出名嘅，係講一個故事嚟嘅。呢個故事會，如果你聽過，可能會改變你一生。呢個故事就係講一個失落嘅中年男子，佢喺一個夜晚入邊，佢好煩惱佢嘅工作，所以佢就揸車出去喺嗰個highway 嗰度，佢就迷失咗路。唔知點解佢就嚟到一個咖啡館，呢個咖啡館就係叫問題咖啡館，係呢嗯間咖啡館。呢個咖啡館好神奇，就係講，因為呢個故事之後咧，呢個男主角佢再揾唔返呢個間咖啡館，就係呢個係好神秘嘅夜晚，只會同有緣嘅人，只會撞到呢間咖啡館，遇到佢可能會改變你一生。所以呢個咖啡館咧，點解講佢係好特別咧？喺佢嘅 menu 佢嘅菜單入邊有寫嗯，三個問題，呢個三個問題會改變你一生。呢個三個問題係：你點解會喺呢度？你害怕？你驚死亡？你滿足嘛？啊、第一個問題係好多人都諗，都一生用咗一生去諗呢個問題，就係你點解會嚟到呢個世界？嗯，哦、呢個問題，如果你仔細慢慢嘅諗，你可能會個答案會變成你人生嘅一部分，會改變你自己。哦、因為如果你想做任何嘅嘢，你只會諗你存在喺呢個世界嘅意義係咩？呢本書佢講嘅係 purpose for existing，嗯。簡稱 PFE，purpose for existing，就係你喺呢個世界係有咩意義嘅咧？如果你係喺呢個世界，你想幫助其他人，你就會用你嘅任何方法去幫助呢個社會。如果你想成為一個好有錢嘅人，都冇錯嘅。如果你想做有錢人，就會做有錢人做嘅嘢咯，就係投嗯，資做生意嗰啲嘢咯。無奈咧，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咧對呢個人生不滿，但係佢哋就會做好多對人生不滿嘅嘢咯，但係冇意義嘅嘢咯。所以我覺得我自己有諗下，睇咗呢本書係咪？我哋點解會喺呢度？我覺得好多人係咪？佢人嘅身體係響而家，但係佢可能活響以前，又或者未來，佢冇響而家。可能佢俾以前發生嗰啲嘢困擾咗，或者好執着咁樣，佢或者好擔心未來，但係佢冇而家全意咁樣響而家，就係當下你可以做嘅嘢就去做，就啱啦。呢個係一個過程。如果佢係好執着響以前，又或者未來嘅話，佢係冇辦法享受而家佢要做嘅嘢嘅意義。所以有好多人係咪我睇到啦？
或者我身邊嘅人，或者以前嘅自己，係咪覺得都係好，有時候會好困擾，好似以前發生啲嘢啊，放唔低啲嘢啊，係咪？所以有時候我哋要諗下，或者去學習，去去觀察，點樣可以幫助自己揾翻更有意義嘅人生，可以做啲乜嘢嚟幫助呢個自己、你身邊嘅人同埋呢個社會。OK，我哋繼係，續。我哋要諗下，而家你嘅時間你多數用喺邊一個地方？因為呢個社會咧，如果你唔諗下你自己要做咩嘢咧，有好多人嗯好多大生意嘅人咧，佢哋會用佢哋自己嘅理念、佢哋嘅促銷、佢哋嘅利益、佢哋嘅利益加強喺你嘅生活嘅每個角頭入邊。嗯你會發現咧，你係過住人哋要過你要過嘅人哋要你過嘅生活，就係人哋希望咧，你就係盡量買佢嘅嘢咯，越買越多越好。我聽過一個好好笑嘅真實真嘅故事，就係有啲人喺做到好高層，咁佢哋就係喺一個比如佢哋喺12樓翻工，但係佢嗯，哋一翻完工，佢哋就會好彷徨想發泄，佢哋就會使晒佢哋錢喺嘅ground floor 入邊，喺1樓、2樓嘅嗰啲名牌店入面。因為個邊點？真嘅喺香港好多就係上邊就係高層，下邊就係係啊，嗰啲俾你消費嘢嘅地方，所以你係啊，嘅你嘅女一世就用晒咗啊！所以你諗下，好多人就係講啊，我覺得好辛苦啊，所以我想補償自己，於是乎嗯我哋就花好多嘅錢去買嘢，嗯，以為我哋去買嘢就可以填補我哋生活中嘅啊冇咗嘅滿足感，但係不幸嘅咧就係、你越買越多嘢咧，你要俾嘅錢越多，你爭嘅錢越多，爭越多錢咧，又要做更多嘅工作。呢個呢個工作又唔係一個好係你中意做嘅工作，所以呢個係一個叫咩啊？bad cycle，惡惡性循環。性嘅循環。你睇到呢個，我覺得好短暫。即係講嗰個人係咪？佢買咗嗰個要嘢嚟用，好物質嘅嗰個享受係咪？佢嘅快樂或者個滿足感係好短暫嘅。所以我覺得嘅係有時候唔係講你唔可以買嘢嚟消費嚟俾自己開心一下，我係講呢個開心係好短暫嘅，所以有時候我哋可以升華去第二個嗰個階層，嗰個階層係心靈上嗰個滿足感啊。嗯，同埋嗰個心靈嘅嗰個豐盛，我係咁樣講。所以有時候我哋有時覺得人生好痛苦啊。咁樣我哋有一個概念係講，我哋要離苦得樂，係咪？我哋講離要苦得樂。離苦得樂，離苦得樂嘅哦，離時候，係咪？苦得樂。吓，離苦得樂嘅時候，時候我哋係點樣咧？所以有時候喺呢個地方，我哋揾下有咩嘢係值得自己去做嘅，值得自己去花時間去投資自己嗰個時間，咁寶貴嘅嗰個時間去做有意義嘅嘢。係。你覺得有意義嘅嘢，可能唔係我覺得有意義嘅嘢，因為大家嘅意義都係唔同。有啲唔同嘅。係覺得可以做義工，有啲人係覺得我可以幫手啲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又或者啲孤兒。所以有啲時間，我哋自己去揾翻，我哋覺得自己好值得個去花個時間，唔係講花時間，係可以投資個時間去幫更多嘅人。所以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嗯仲有一點係我之前同正如講過，有啲人講你呢個世界好多嘢都要花錢噶嘛，唔使賺多啲咩？但係你要諗下，如果一個人佢知佢自真正嘅生活嘅意義啊，嗯佢唔會俾好多嗰啲商業嗰啲廣告嘅嘢影響嘅。佢會知道嗯，佢要買咩，佢知道佢咩係重要嘅，對嘅重要嘅。所以咧，相對下咧，佢就唔會嘥太多嘅錢。因為啱。
譬如啦，我攞正業做比喻啦，佢知道佢係要啊啊投資喺佢嘅嗰個叫motivation 嘅 speaking 嗰啲nutrition 嗰啲營養應用學嘅啊，嘢嘛，佢健康嘅生活。健康嘅生活嘛，要教人點樣去健康嘅生活嘛，所以正然就會嘥嘅錢要用嘅錢係用喺點樣提升自己喺嗰度嘅知識，佢唔會嗯，嘥錢喺嗰啲冇對佢冇意義嘅嘢，就比如有啲娛樂啊，有啲咩衫啊，嗰啲包包啊，嗰啲可能對你而家係冇咩意義咯，係咪咁講？唔係講唔多買，但係講我會覺得邊一個比較重要啦，嗯，所以我會比較花錢，我真係花好多好多嘅嗯時間同埋金錢去學習點嗯，樣幫助自己同埋幫助身邊嘅人更加嘅健康，咁樣呢個係我嘅人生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使命啊，OK，使命係咪？係啊，叫使好，命啊。係啊，但係你要嗯睇到好多，如果唔知講年輕人啦，好多人如嗯果佢唔知佢生命嘅意義，佢就會成日買嘢咯，因為佢嗯心理不平衡啊，或者係生理唔開心啊，成日攞呢嗯，啲物質嘅嘢嚟補償自己咯。所以你諗下，你自己真正對你有意義嘅嘢係咩嘢咯？係仲有一點係睇書，睇睇書，睇書都書都可以。係一個。我哋嘅約你睇書，嗯，都可以。好係。仲有一句話我好中意嘅就係呢本書，就係喺我離開呢個世界之後，我眼前呢一切仍然會存在。所嗯以呢句話，如果你諗下，唔知啊，對我嚟講啊，我成日諗嘅，我唔喺呢個世界咧，其實我眼前嗰啲嘢咧，可能都會存在嘅，比如呢啲台啊、啲屋啊、個花花草草啊。嗰啲沙灘啊，嗰啲海啊，都仍然會存在。點解會成日諗咁嘅嘢咧？如果你諗緊嘢，你會諗到幾點嘅？第一點係我哋人類好渺小，我哋好細啫。呢嗯，啲嘢咧，你唔喺度咧，嗰啲嘢都喺度嘅。就係講你冇睇到自己咁偉大，誒咁重要啊！就係講我哋都係好細嘅，我哋盡我哋嘅力量喺呢個世界生存嘅。但係我哋有冇咁重要咧？重要咧，你都要諗下。第二個就係咧，誒唔好再用嗰啲物質嘅嘢嚟補償自己工作辛苦嘅工作。我哋應該諗我呢個世界可以。我哋嘅時間唔多，我哋可以做嘅嘢係咩咧？我哋真正意義做係咩咧？就係而家，譬如講我而家用啲廣東話做呢個，好多人都笑我等陣。但係你諗下，我係咁，我哋人生一次啫嘛，我唔係我整一次咯，你哋俾你笑咯。但係對我嚟講咧，可能我哋老咗之後會諗到，我哋做過一次廣東話嘅講書嘅，都好幾搞笑下，就咁樣咯。其實我哋真係冇諗咁多嘅，即係我哋要講用廣府話嚟講嘅，係咪要試下？係啊，個話就安噶啦，咁樣就就係咁樣咯。開始啦，係咁樣咯。所以即係講人生其實好精彩嘅，即係我哋可就係咯。以自己去創造一啲新嘅經驗、新嘅體驗。所以我自己有一個唔係最近都係呢幾年啦，近呢幾年覺得有好多改變，就係我對自己生命嘅嗰個察覺力係提升咗好多。即係講呢個察覺力係好重要，英文我哋叫 awareness，華語叫察覺啊。咁樣呢個察覺力係咪？而家嘅現代人係咪好多壓力㗎？壓力好大，精神又好緊張，之後又好焦慮咁樣係咪？咁會影響到我哋自己嘅身體健康，同埋引起好多病痛。即係我覺得其實唔值得我哋咁樣做㗎。我哋之後。
睇唔開咯，放唔低。為咗一啲細好細啲嘢係咪？或者工作上啲好細微啲嘢，咁樣又影響到自己嘅情緒。所以我哋嘅察覺力，如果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情緒，如果我哋嘅察覺力好強嘅話，越嚟越好嘅話，我哋可以察覺到自己嘅負面嘅情緒，我哋可以轉變佢變成一個好嘅。冇咁深入咁樣，越嚟踩越深咁樣，俾自己嘅情緒帶住嚟行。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而家現代人，你睇我有時你睇報紙都會睇到人哋去跳樓啊、自殺啊，又或者做一啲傷天害理嘅事。其實我哋覺得我哋可以人生好難得，都已經喺呢度，係咪？所以我覺得係可以盡我哋自己嘅能力，可以幫自己，或者最緊要係自己嘅屋企人同埋身邊嘅人活得更加精彩，更加有意義嗯，咯。嗯我好同意你講嘅嗰個察覺力，因為第一本一定係察覺力。因為咧，我突然諗到，如果你嘅屋企咧，你察覺到有人入咗你屋企，有小偷入嗯，咗你屋企，你會唔做嘢咩？你會睇坐喺嗰度咩？所以最緊要係你要察覺跟住先，有人入咗你嘅屋企，就係講你要察覺咗有嘢變化嗯咗，有啲負面嘅嘢啱入咗你嘅心，所以嗯你唔會唔做嘢嘅，好多數人都會做呢啲嘢嘅，所以最緊要第一個就係要察覺。但係最後一個部分咧，我哋講嘅唔係最後一個，我好中意嘅就係，有時我哋忘記咗人生其實係一個故事嚟嘅，係一個精彩嗯嘅故事。嗯，我哋自己咧就係嗰個作者，所以咧希望你哋自己都寫好呢本書，就係活翻你自己要活嘅生活。係啦，自己做自己嘅作家，係咪？㗎，可以寫自己嗰本書，每一個新嘅一個部分，一個 chapter 係咪？新嘅一個 chapter 嗯，都係你人生階段唔同嘅一個階段，好好咁樣去體驗自己嘅生活。如果你覺得生命有啲彷徨嘅話，你可以揾我哋。你可以我哋聽下呢集啊，你下笑睇笑死下我，睇呢集，可能笑下我哋嘅廣府話，之後你會覺得啊，今日心情比較好啲噶啦。即係俾你笑啊！好啦，我哋今集又嚟到尾聲，咁樣我哋下一集再見。